同學仔今日做份數乘法嘅各類題目嘅。好啦，而家我哋有呢個題目，佢就話一個西瓜呢就咁重嘅，3有1/4公斤。咁佢就問5個西瓜一共幾多公斤？題解自己寫，一個咁多，5個咪乘5咯。3有1/4乘5就係咁樣嘅。嗱，呢度就會計到5個西瓜幾重啦。咁我哋先將大份數同埋整數變成假份數啦。3乘4加1就係分子，分母4，到呢個5呢就變咗1/5。嗱，呢度3乘4加1呢就係13嚟嘅，分母4啦，跟住呢乘1/5就呢度。咁我哋呢就去做咗呢一個變成假份數嘅步驟啦。嗱，然之後呢就睇下有冇得約揀，4同埋5冇得約喎，冇公因數喎。13同1都冇，咁我哋就跳過就去乘咗佢啦。分子乘分子，13乘5啦，分母4乘1就呢一度。嗱，好啦，咁我哋計咯，13乘5呢就係65，分母4乘1就4分之65。咁然之後呢，我哋就最後係變成大份數啊嘛，將分子除分母就係16餘數1，咁就係16有1/4公斤，咁就計完啦。到呢一條咯，7個每個2有9/7升嘅湯壺，一共可以裝湯幾多升？題解自己寫。嗱，一個湯壺咁多個容量啊，7個咪乘咗7咯，就係咁樣啦。2有9/7乘7，咁我哋首先將呢一個都變成假份數啦。2有9/7就2乘9加7做分子，分母就9啦。到呢個7就變咗1/7，咁所以呢，呢度呢就係2乘9就係18，再加7呢就係25嚟嘅。咁所以呢度就9/25乘1/7。嗱，然之後呢我哋就約揀啦，不過呢度冇得約啊，9同埋7冇得約啦，1同25都冇得約，咁我哋呢就乘咯，25乘7做分子啦，1乘9就分母，25乘7呢就係175，分母就係9嚟嘅。咁然之後呢就再將分子除分母就係19餘數4，咁咪就係19有9/4升啦。咁就計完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